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。今日嘅圍棋教學呢，我諗到啲新意思，就係而家畫面上呢盤棋呢，其實唔係我捉嘅，係啦，其實係其他玩家捉緊嘅。咁因為我之前諗，如果你睇得我啲片，都應該棋力比較弱啦。咁可能如果我講我嗰個 level 嗰啲嘢呢，可能聽唔明。咁我有嘗試過去揾啲低級啲嘅人捉啦，但係佢哋都唔係好肯同我捉嘅，所以我諗咧，其實可以觀戰直接睇兩個比較低級啲嘅人捉棋，跟住從而睇下佢哋有邊啲地方有問題呢，而去做一啲解說，咁可能好啲係啦。咁呢個局對局呢，係一個係 KGS 兩個五級嘅人捉緊啦，好奇怪嘅，好奇怪嘅步伐。死啦！我頭先過嚟講，我唔知係發生咩事先。好啦，而家係咩情況呢？呢度白棋其實有啲慘，白棋呢度長一手，即刻行咗啦已經，咁就會好多啦而家。咁白棋而家有根據地，應該都活咗嘅。咁而家到黑棋兩邊俾人攻擊啊！佢呢啲唔係定石嚟，我唔知點走。好啦，佢決定走呢邊啦。咁其實而家個狀態應該係黑棋慘啲嘅，因為白棋呢度已經活咗啦。咁黑棋而家兩邊俾人分開咗呢，呢啲棋係基本上係好散咯，係隨時會死咯。不過另一個好處就係佢啲棋好輕，啲棋好輕。點樣解釋俾你聽？咩叫啲棋好輕呢？咩叫啲棋好重呢？如果啲棋好重嘅意思就係話，好多隻棋黐埋一嚿，而且嗰啲棋唔死得嘅，一死就會死晒一大堆啊！嗰啲棋叫重。咁點解話佢黑棋呢幾隻字好輕？就係佢隨時可以唔要緊，可以棄子咯。簡單嚟講，輕嘅其實係一個好嘅事，即係你隻棋都其實可以死得嘅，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嗯，因為完全冇準備過啊，亦都唔知佢哋會發生咩事啊，亦都冇諗過今日講啲咩特別 topic，所以可能講得唔係咁好。佢哋又開另一個戰場啦。其實而家呢堆黑棋、白棋可以唔理住嘅，呢堆黑棋其實全部都危險。如果而家俾我揀，我會想捉白棋咯。但係呢一手有啲奇怪，佢想攻擊佢隻角。如果俾我會托喺呢度咯，連接翻啲棋先咯。因為佢咁樣，第一佢呢兩隻棋拆得好少，冇乜根據地。哇！佢整個二指頭出嚟，我黑棋退一手就得啦。呢個唔係一個好嘅棋型咯。白棋呢兩下，第一佢呢個飛拆得好窄，呢個根本上做唔到根據地咯。咁如果我係黑棋，我直頭唔要隻角，我喺度呢邊扳斷佢，跟住要晒外圍呢個位置。咁佢要隻角呢，咁白棋而家可以退翻一手呢，咁白棋就有根據地。哇哇，有啲過分真係。係啦，呢個黑棋係 OK 嘅。佢呢度明明白棋係未定型，仲有危險，佢竟然唔繼續行棋，佢走咗去第二度。哇！咁黑棋賺實在太多啦，基本上佢唔使殺咗白棋都冇問題，佢只要
壓住呢個熱線再長多手就已經得啦。佢外邊呢度其實黑棋係超級大，可以話佢呢度起完一埲牆之後，係佢只要喺呢度封鎖住白棋，係咯，好好，非常之好。佢只要稍稍封住白棋，呢度啲空都基本上係黑棋嘅全部。佢呢度有埲好厚嘅牆，而白棋呢度呢，壓得太低啦。你會話白棋嗱？你睇下行呢啲棋，呢啲真係好，我哋叫俗手啊，熟俗手，俗係咪粗俗嘅俗啊？佢行呢步棋，我喺屋企我就退咯。佢咁樣扮係咯。你記住，千祈啲棋唔好喺啲二路嗰度爬呢個，由邊線數過嚟第二路。即使佢俾你長到10手都好，你圍到嘅地其實係好少。但係如果你俾人壓住咗，佢呢個喺5路或者4路嘅牆，對於外邊嘅空間嗰個影響力係好大啊。所以係咯，不過初學者係就會有呢啲毛病啦。咁其實去到呢度，基本上呢度已經定晒型，唔使行棋啦。佢未換咩？可能係啦，啱啦，boss。應該唔使再喺度行棋嘅啦。其實有幾步係多餘嘅，寧願攞一個先手再係咯，就係咁退一黏啦，跟住再可以拆開，拆二、拆三、拆二、拆三，其實拆三都得嘅。拆二就我覺得黑棋係咯，黑棋呢個時候應該要拆啦。佢呢3隻俾人斷開咗，一定要又要唯一一個根據地做咗活先啦。係啊，呢邊有冇嘢擔心啊？佢哋都係捉緊破壞。係啦，選擇咗拆二嘅。頭先嗰兩個選擇拆二或者拆三啦。咁咪托，我會喺下低托咯。佢咁樣向上走，個棋形有啲核突咯。係啊，冇乜事嘅。而家搞到呢度長出，係啦，好好。白棋要走呢，就一定要喺呢度。咁係咯，白棋哇咩棋嚟㗎？食咗佢咯，黑棋喺呢度咪吓？做乜放佢走啊？做乜放佢走啊？做乜唔打佢落去咁，佢咪死咗？啲繼續督出去啦！基本上白棋已經輸咗啦，斷然。仲垂死掙扎喎，板去封住佢都得啦。佢呢堆棋死咗，哇！拉翻呢隻出嚟，再長咯，慢慢同佢玩。喂，非常之好。嗱，佢跟我行就冇死啦。基本上呢二四六隻白棋都冇噶啦。嗱，通常呢啲時候呢，佢其實黑棋有啲夾硬，就係啲新手嘅毛病，就係夾硬拉啲棋出嚟咯。即係其實可以由得佢死嘅，但係就硬係咯，新手就係成日唔想死啲棋咯。其實圍棋除咗啲，其實好多大部分時間啲棋都係死得嘅。你只需要平衡利益嘅啫。我哋都係圍棋嘅一啲道理啦。咁佢想穩陣啲喺呢度扮一下咯，其實都冇乜問題。呢度扮一下，佢唔使驚嘅。其實係啦，喺度扮一下，做個活，咁都冇乜問題啊，大姐。呢度又扶一下，
係咯。你諗下比起呢個一二三四五六氣，呢度得五氣咁，白棋呢度死咗，咁呢度活啦。呢三隻棋唔好要啦，我覺得真係，佢好似成日都執着夠呢三隻棋。好，而家斷開咗，咁其實都冇乜嘢啊。但係呢度好似有啲味道啊，右上方白棋應該有啲手段，呢度斷開咗之後，咁至於呢邊，其實兩邊都有啲味道，好似有啲事情會發生，睇下黑棋點處理啊。呢手都 OK 嘅，幾好。呢手既可以緊到佢嘅氣，又可以執好啲棋。呢度由得佢啦，我俾我就咁黏一黏算咯，黏一黏就乜事都冇啦。打而家問水啲喎，咁樣行法。另外一樣新手，頭先啱啱提到逐手，即係逐手好逐逐字點解呢？習俗。呢首關又幾靚喎。逐手就係一啲新手成日會行嘅棋咯。簡單嚟講就係外表睇起嚟覺得嗰一步好似好正路冇乜問題，但係其實係會有損失嘅咯。或者你自己蝕底咗唔知，以為自己行咗步得益嘅棋，又係啦。好啊。呢啲步伐係千祈唔好行，將啲棋行到圓形，佢應該要跳出嚟。呢位置牆好奇怪，冇乜道理。我呢度可以板一下嘅。唉，嗱黑棋唔識行，好想自己捉棋。我睇住啲渣啲人捉之後，就好想自己捉翻鋪啊！好啦，而家啲抄白棋，佢真係拉到出嚟喎，又俾佢喐下。但係呢堆黑棋其實都，應該緊氣緊得切冇事。咁橫掂都係啦，咁黏埋啦，黏埋都冇問題啊。係啦，唔錯，唔好俾呢條龍走得甩就得啦。呢度白棋首先要點眼先有機會殺到黑棋，所以大致上死活都冇乜問題嘅。係點樣封住白棋嘅出路？係啦，幾好。呢度佢就應該連唔到嘅。係啦，白棋應該死咗啦。繼續擋住佢，個棋形好靚啦，擋住佢。都得嘅，都 OK 嘅。呢集嗱，呢啲咪叫做好重嘅棋咯。你見唔見到佢啊？佢唔走唔得噶，因為你開頭譬如兩三隻棋你可以唔要啊，你夾硬救佢，跟住變到佢有十幾隻棋嘅時候呢，咁就變咗一條龍啦。咁嗰條龍就基本上已經決定咗嗰個局嘅勝負啦。如果你喺佢得一兩隻嘅時候，你都唔想俾佢死嘅時候，到咗佢成條龍，咁就你一俾人食咗咪輸咯。你走到出嚟咪又未必贏咯。係咯，就係呢個道理啦。喺圍棋上面成日發生嘅，又係哇！但係佢而家個感覺有少少好似封佢唔住咁嘅，點解嘅？佢頭先行。所以我覺得我呢啲有啲嘢實有啲怪，唔好要啦，殺咗佢條龍得啦，黏，直接黏下低嗰啲由得佢，豪俾佢，都有啲危險啊！黏翻住呢度會安全，或者負一個，呢兩下安全，係冇得揀嘅。你一補咗呢個斷，咁係啊，非常之好。所以我覺得黑棋嘅實力係高啲嘅。
呢條龍已經冇任何可以走嘅，冇啊，完全走唔到啊！呢堆又死啦，呢堆又死啦，黑棋已經殺咗一大片，咁呢條邊就差唔多俾晒白。好啦，緊氣，咁搞法雙活嘅啫喎，唔係啊？呢一板呢度有冇計啊？雙活咯，係咯，雙活。OK，好啦，呢度形成咗雙活啦。佢呢一手，佢俾人緊外氣有問題，佢一定要係咯。咦？呢兩個劫都應該冇關係啦，係啦。佢哋當外面嘅氣緊晒之後，佢哋咩叫雙活呢？就係兩邊都冇事，兩邊都冇死，因為當外邊嘅氣緊晒之後呢，裏邊嘅氣呢係唔會有人行噶，因為你行到最後一步，佢就會俾人食咗噶，所以你亦都唔會嘗試去食人哋啦。咁呢叫雙活啦。我亦有啲眼瞓，好似講嘢有啲一嚿嚿語無倫次。咁呢度有啲蝕底嘅，咁樣俾佢冇有另一個方法嘅。如果佢有方法殺晒出邊，咁就呢個就唔係雙活啦。呢堆棋活咗，咁呢堆棋會死晒。哇！呢一步可以話係淆底到爆炸，佢仲驚下低嗰個走唔到嘅白棋會走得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呢啲棋形真係唔好行，呢啲佢哋成日喺度曲住咁樣呢。哇！呢嚿嘢好核突，超級核突喺圍棋上，有啲壞嘅棋形，佢係咯，好冇效率嘅棋形。係不過自己再講啦。啊，咁樣睇黑棋又唔係贏好多，我明明話黑棋實力高啲啊，但有陣時係咁嘅，圍棋你有一兩步關鍵呢，你行得好樣衰呢，會左右到個局面咯。尤其是大家啲棋力都唔係咁高嘅時候，黑棋而家讀秒得返20秒就即刻輸啊，所以佢每一手只有20秒俾佢諗咯。好想捉棋啊！睇人做冇用啊，黏啊，唔好驚佢。18，係啦，唔好驚佢。呢度佢而家有而家 Q17同埋 P18都係做到硬，所以冇乜特別嘢驚嘅。哦，而家呢個要黏咯，跟住亦都仍然有兩個位置可以做到硬嘅，所以都仲係唔驚白棋嘅。白棋有啲無理咯，咁樣行。而家應該 Q19啦，要行。咁做翻呢度一個硬位，咁加埋呢度一個硬位就得咗啦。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乜㗎？會唔會太過快啊？即係會唔會太過直接，當咗你哋好多嘢明？呢一步又係多餘嘅。你諗一諗，白棋行邊個位置會令你冇咗呢隻眼都冇啊嘛。咁就係新手成日淆底就會行嗰啲，因為圍棋好講效率噶嘛，你冇理由行一步根本上唔需要行嘅棋噶嘛，又係啲毛病啦。咁今日最主要係，哇，佢好似仲想救呢堆棋。今日最主要係講新手嘅毛病嘅，因為如果唔係都唔會睇。其實5級算唔算新手呢？好似有少少侮辱咗佢哋添。其實都唔係太新手嘅，但係咯，起碼知道個目標要做啲乜啦，知道圍棋。好啦，而家呢個形勢係黑棋食咗呢一辣啫，呢一度又係佢嘅。
咁樣睇一睇呢，又唔係話真係贏得好多，因為我當咗呢堆黑棋死嘅其實。哇！又嚟啦！佢呢步令我覺得黑棋嘅棋力好曳咯。你你驚呢步點解要縮呢？你驚佢板出嚟斷你，咁你應該喺呢邊行棋，所以連埋佢。哎呀，我唔識講，都得嘅，都係一個選擇嚟嘅。因為佢仲想搞事，呢度冇任何活嘅可能咯，除非白棋傻咗咯。劫劫完都唔會活㗎，佢唔同你劫，佢就咁黏，你都唔會㗎，係咯。啲白棋都幾清醒，因為要連行兩步先有兩隻眼，仲未計呢個劫喎，呢個劫俾人打贏咗都係冇眼。呢度板一下就得㗎，唔使理佢，乜都唔使理。其實提都得嘅，但係板一下直接啲咯。大家我講嗰啲圍棋屬於明唔明咩叫板啊？板即係喺人哋個堆棋個頭嗰度擋住佢，形嘢好抽象。而家個形勢真係，唉，明明呢堆白棋殺到，但係黑棋又放過咗佢，所以而家係黑棋又要貼目，仲未好明朗喎。其實白棋呢度幾大啊，佢仲要行咗一堆棋之後，呢啦呢度白棋佔呢度冇乜地，呢度都其實係好有問題啊。呢度其實黑棋應該諗方法搞下呢個右下角。我覺得呢度好多嘢可以做到，好多嘢玩嘅。打有啲手段咁。你頭先冇睇呢度呢完之後呢，白棋擋啦係嘛？佢唔擋就一下篤落去啦，冇諗喎。嚇！篤我我覺得有分別，呢個手順有問題。記住我話捉圍棋落棋嘅次序好緊要啊！你同樣係兩步棋，你先後次序唔同咗，你個結局可以完全唔同。因為係咯，要比較難啲解釋，係可以差好遠嘅。總之個次序，因為你行一步先，首先人哋嗰個應法可能唔同啦，人哋心理上，另外就係咯，總之會有可以好大分別，所以其實圍棋係咯，係一個正確落棋嘅次序咯。去到再高級啲嘅時候，板都冇問題啊，板都唔使驚啊。但係俾白棋呢度好似圍到地，佢應該要喺呢度出個頭出嚟咯，黑棋。如果唔係呢度白棋無啦啦俾佢圍一笪地，真係好奇怪啊！又做埋啲奇怪嘢啊，白棋呢度打一下。你有陣時咧，呢啲棋譬如呢度打一下，佢黏翻係好似冇乜嘢啫，都係大家人行一步交換下啫。其實唔係，呢啲又係逐手嚟，我哋叫做即係你行咗一步，行又係咁，唔行就係咁嘅棋。但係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劫財咯。咩叫劫財呢？就係頭先你打呢下人哋一定要逼住黏噶嘛。你無啦啦屎忽痕咁樣去做咗呢個動作之後，你下次要打劫，譬如打劫即係唔可以下個回合即刻提翻人哋隻棋，咁你要揾劫財就係呢啲啦。你打一下人哋要應嗰啲，係唔知大家知道咩叫打劫？哇哇，好嘢喎！我回一回帶先。
靚喎呢隻，呢下真係靚喎。白棋提，黑棋打，再打，呢啲要手筋啊真係。再黏打，白棋已經死咗啦。掂啦呢鋪，黑棋贏啦。黑棋果然棋力高啲下，雖然頭先都有幾下真係好核突，樣衰行得。可以投降啊！其實白棋佢最多地嘅地方俾人一下殺晒，冇啦，完啦呢鋪。我哋使唔使再翻？我翻轉頭欣賞下頭先黑棋個概念。頭先話呢度要出棋啦，咁佢就真係做咗啲嘢。不過呢一下我哋欣賞下先。呢一步白棋一定要應嘅，白棋一定要應嘅，所以一定要提嘅。如果唔係黑棋黏住咗呢度兩氣，黑棋黏住咗三氣，所以就咁佢就焗住要提咯。黑棋認輸，黑棋認輸係因為佢要走咯。佢喺隔離嗰個聊天室話佢要走。好，講到邊呢？係啦，欣賞佢呢一步，呢一個手筋。好啦，咁呢度得咗啦，跟住呢度打吃，又係嗰啲好初階嘅聲東擊西啦。你呢度打吃，佢如果要救呢兩隻呢，佢就一定要黏。但係通常呢個時候呢，如果你知道人哋係有手筋要殺晒你呢度啲棋嘅時候呢，咁應該就要棄子嘅啦。應該就咁黏翻第 B11就算噶。但係佢就睇唔出啦，棋力唔係太高，所以跟住落嚟呢，就聲東擊西啦。呢隻棋由打嘅第一下已經諗住棄噶啦，佢嘅目標係打到 B11呢下，B11呢下咁又係佢會提走 B12嗰隻棋，所以佢就要應啦，咁就提啦，只此一手啦。呢個時候都轉冇彎，有彎轉嘅。如果呢個時候佢發現有問題呢，可以 B10白棋去 B10嘅，點解都直接覆盤啦？不如有冇得覆盤啊？冇啊，冇得我控制喎。好啦，唔緊要。好，呢鋪棋完咗，唔錯。我唔知讀咗幾多分鐘。好，欣賞埋呢度，我哋就今日就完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跟住黑棋啲阿黏呢，黑棋而家有四氣，一二三四。你發現呢啲棋型呢？你發現係啊，呢啲係一啲壞嘅棋型啊。你見到白棋啲氣好緊嘅，佢得兩氣嘅，跟住就算計埋呢度都係四氣，咁即係打和啦。但係其實唔係打和嘅。好啦，咁白棋開始緊氣咯。點解唔係打和呢？因為 C8呢口氣其實唔係真係一口氣嚟嘅，因為一打呢一下呢，佢係一定要黏而冇咗嗰口氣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大家黑棋兩氣，白棋兩氣，但係黑棋行先，所以黑棋唔使怕㗎，照放一個位緊佢氣啦。咁佢下一步就食得佢啦，所以白棋一定要提佢啦。咁呢個時候再打多下，咁就折不歸啦。因為佢就算行 A8都冇用啦，A8之後佢都係得翻一口氣。咁所以非常不錯啊！咁去到呢度黑棋就投降啦，因為佢留言話要走，其實佢贏好多嘅，係贏超級多，咁就搞掂呢鋪啦。係啦，順便係咁依納下佢哋啲佈局啦。其實頭呢幾步都尚算正常嘅，因為我佈局都唔係咁叻，所以我唔敢話啲咩啦。呢下分頭拆都係正常嘅。咁白棋逼啦，黑棋呢一下有少少過分，係啦，因為佢呢兩隻白棋都未穩，其實都得嘅，都得嘅。咁佢有少少兩面受敵嘅感覺。呢個時候呢邊拉出嚟，其實我覺得應該
左邊嘅棋係弱啲，應該可以再顧咗左邊先，但係又顧咗右邊先，跟住啲幾下飛到好似天空咁呢，其實都還好嘅，因為啲棋形好輕，即係瀟灑嘅呢幾步，即係隨時啲棋可以死，但係就我覺得對於唔係好有效率咯，唔係幫唔到自己咯，只不過係純粹好似俾人拆開咗啊，救下啲棋咁，係咯，好，咁今日覆到呢度先，好眼瞓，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一種方式啦，咁或者遲啲我都又捉下棋，因為捉棋好傷神，係啊，好，咁今日去到呢度先，有咩問題就留言啦。咁中意可以俾 like 啦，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啦。希望都 keep 住有圍棋嘅影片，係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又會拍啲關於音樂嘅嘢嘅，咁如果大家對音樂冇興趣咁唔緊要嘅，唔好理佢就得噶啦。圍棋片我都會想一直出嘅。好，咁今日係咁先啦，完。